晚报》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，主持啤李林康正，同你分析时事，狂追猛打。好，翻嚟咁啊！呢一個第六節嘅啤李晚報嗱，呢一節咧，因為原來如果八點半啊，真係要做早啲啦，好快咁講完呢單新聞啦。第一單就係內糧六啊，屌你啲冚家產喂啲六食，屌你咩屎餅，嗯，又有啲人咧就踢啲六打啲六，好嘅。咁啊，日本人點搞咧？咁啊，除咗警方咧，即係派人去到內糧公園度用英文、日文同埋普通話宣傳，叫人哋唔好咁做之外咧，咁亦都有網民咧，唉，簡單啦，屌你唔撚使講嘢。話説有網民咧去到見到又見到有人咧揾屎餅喂鹿喎，又係咁，不由分說啦，唔使講嘢，啲日本網民即刻揾翻塊屎餅就俾喂鹿嗰個人食。好，好嘅，以皮之道，人揾屎皮身，當然唔食啦，係嘛？嗰個細路仔嚟嘅啫喎。同佢同行個阿媽咧，就匆匆拖住佢離去。喂，其實老實講啊，真係屌你老母，邊有可能咁樣噶？屌你咁你有咩快樂咧？咪就係、是、有咩快樂？你話唔係？我要欺凌日本人，因為日本閪嗱，首先日本人就唔關隻鹿事啦。就係咁，第二你欺凌嘅，你而家就揾塊餅去俾日本人食、嗯。你咁樣，我話你有種啊！屌、嗯、你老母，真係啲垃圾嚟嘅。另外一個好啦，就把一條片一個白色衫嘅男人。屌你老尾，見到啲鹿群喺佢身邊行過，就飛腳踢啲鹿，撲街。係啊，飛腳啊。好啦，啲鹿就受驚啦，啊咁啊走咯喎。佢唔收手喎，追上前，屌仲掌掴身旁嘅小鹿，跟住打完只鹿，踢完只鹿，表現囂張，啊大搖大擺走啊。好啦，咁有人拍咗段片擺上網，咁啊。發布嘅影片標題咧就話踢鹿男人係中國人，但係入邊就冇證據。咁於是乎咧，就有好多網民咧就留言話：喂，你點知道佢係中國人啊？嚇，佢都冇講，唔能夠確定嘅喎，唔能夠肯定嘅喎。嚇，我講我連片都唔使睇，嗯，我片都冇睇啊，我肯定係中國人。唔好問我點解，你因為其實好多人咧唔係淨係啊中國人喎，有啲外國人即係。外國人喎，西方人都會問我用英文問喎，有啲即係個樣係嗰啲鬼佬。喂，你唔肯定係中國人嚟嘅喎，唔好咁講喎，即係你啲懶和你飛嗰啲咁嘅咧。我話咧，我肯定係中國人。講完㗎啦，唔好問我點解啊，一定係中國人。好啦，屌你老母係喺山東，而家個動漫展，有個女仔就 cosplay。《鬼滅之刃》入邊一個叫離斗子嘅角色，離斗子係乜嘢？我唔知道，因為我冇睇呢一個《鬼滅之刃》。好啦，佢入到去嘅時候，入場嘅時候，保安咧就俾佢離請佢離場，就話呢個係主辦方嘅規定。OK， 希望佢理解。呢、這個女仔當然不滿啦，就話：喂，咁你不如揾主辦方啲人嚟講啦。咪就係、是。OK， 保安就馬上變臉，就話：出豬，叫我滾出豬啊！啊！請你互相理解理解出去，即係攔係啦。好啦，咁喂，我 cosplay 埋諗住睇個動漫展，或者嚟即係表演下 cosplay。喂，咁我就要問啦，呢個係咩規定嚟㗎？點解啊？啊！保安忍無可忍就話啦：，喂，我哋呢度就係不允許你著和服，你知道嗎？這是中國。個女仔就反駁啦：，嚇、啊，中國又點啊？點解我唔可以啊？啊！好啦，保安仍然堅持要驅離佢。好啦，到警方嚟到現場啦，因為真執人報警啦，佢咧就指住個女仔話：拋佢出去。咁最後咧，呢、這個女仔咧同另外一個著和服嘅男人咧無奈咁樣，咪走咯，你唔俾我入。好啦，事發片曝光後咧，引起大陸嘅網友我講熱議，一派網友認為：喂，如果係規定，就應該遵守啦。喂，我真係唔知呢個係咩規定喎？呢啲真係奴隸嚟喎，奴隸網友喎。嗯但更加多嘅網友認為，佢真係莫名其妙喎、啊！屌、啊、你老母！咁火忍、火之忍者啊、初音啊，都係日本動漫啊，係咪一定要講出去啊？我以咁以為馬仔越講越勁啊，日本人發明啊，有關係就唔好用啦、啊！屌你老母！佢話：喂，做徹底啲啦，查護照咯，去過日本玩就全部拉咯。好，直情一再唔係嘅，唔好講咁多啦！屌你老母閪，直情我哋同佢斷交咯。好，屌你老母，
喂，老實講，呢個係咩規定？動你仲要係喎，屌你老母！喂，首先你呢一個係乜嘢啊？喂，你呢一個係扮叮當得唔得啊？當地嘅動漫展，你一係就寫明，屌你咩中國動漫展，只可以扮喜羊羊。屌你老母！你話動漫展，喂，真係立撚殺得太緊要啊！呢啲咪無緣無故嘅嗱，其實冇嘢嘅。總言之，屌你製造仇恨，總言之大家一齊同仇敵氣。總言之就屌你諗所有嘢就唔關我事，啊就係、是、日本仔閪，就係、是、外國勢力閪，永遠都係咁噶啦，屌你諗咩？國又係咁，人亦係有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，貴州富人嗰度唔講啦，啊即係戇鳩鳩啊，屌你諗咩？俾只蟻咬就燒個蟻竇，結果就燒曬成個山。而家無撚端端屌你要賠百鳩幾萬，俾蟻咬好正，屌你少事。你老實講，俾蟻咬。會嬲只蟻咁撚得意嘅，屌你老母閪！你邊有咁撚樣啊？係嘛？基本上蟻咬都唔撚知啦，就算係知嘅，喂，我覺得最閪最閪最閪，你咪揼我兩腳咯，係嘛？都喂，我要仲要我走，屌你咪要我去揾個火機揾個火柴而麻撚飯添嘛？嚇、啊！好啦，屌你老尾，百幾萬，佢竟然係攞個喺個隨身。嘅打火機點燃蟻竇隔離嗰啲乾草，諗住燒鳩個蟻竇，點知啊火勢蔓延，釀成森林大火。屌邊有咁戇鳩噶？嗱，而家咧估計咧就損失咗141萬嘅36.14公頃，好在你喺大陸就係，如果你香港36.14公頃，我唔知點計啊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咧嗱判佢乜嘢咧？8個月徒刑，因為坦承罪行。OK， 好啦，8個月添啊？8個月係啦，同埋咧。要命令佢唔係賠錢喎，我覺得佢幾即係今次又幾合理合道理喎。要佢服六方案啊，喺2025年3月30日之前咧，要保值服六，即係咧要種翻啲樹，佢燒咗啲樹。OK， 存活率咧，啲樹嘅存活率有85% 以上咧，即係唔得咧就延期啊，最少就種撚翻去，種撚死你啊！36.14公頃好撚大啊，大佬，一公頃你一個球場喎、啊，36個球場喎、啊，屌你種撚到戇鳩鳩，種撚慘過你，我俾我已經攞141萬，我俾你大佬啊！好啦，最後嗱呢單嘢咧真係要講，我呢個男呢、這個男人又真係奇怪，嗱台中有個男人叫阿德，係咪？佢老婆叫小琪，結婚多年啊。點知個老婆咧，不但只規定每個月咧，淨係可以卜一次嘢，又鬧阿德太肥，又鬧佢性無能。如果想卜嘢咧，要俾500蚊台幣，咁500蚊台幣好撚少錢啫。阿德咧，老實講，於是好撚興，就屌你老母閪申請離婚。台中地院審理後咧，批准離婚啊。高院咧就駁回小琪嘅上訴，因為小琪上訴啊，話唔肯可以離婚喎，佢唔係想離婚噶嘛條女。咁但係。就駁回上訴，不過仍然可以上訴啊！好啦，根據判決書內容，阿德同小琪2014年結婚，10年前，兩個人婚後有兩個細路 ，OK。不過婚姻生活就冇咁美滿，由2017年7月開始咧，阿小琪就無故唔中意同阿德同房，哇！真同房都冇，甚至規定每個月淨係能夠駁一次嘢。到到2019年之後咧。小琪更加完全拒絕行房，仲鬧阿德好撚肥，性無能。好啦，就算阿德唔係想搏嘢，想同佢溝通一下，佢完全唔理。喂，其實好有問題啦，如果咁樣就，阿德對此心灰意冷，提出離婚。小琪即刻懸崖勒馬，就話想改善夫妻關係。好啦，跟住咧，阿德就將層樓轉埋個名啦。之後咧，小琪又固態復文，變本加厲。要求每次講嘢咧，行房咧都要俾500蚊，講嘢都要俾。做雞咩，大佬？阿德實在無法忍受咁嘅生活，2022年決定再次提出呢個離婚訴訟。提出2022年提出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有2年冇同佢老婆講嘢噶啦，因為要俾錢啊嘛。平時即係靠通訊軟體同埋手機簡訊功能去聯繫，咁其實冇得唔理噶啦。咁啊喺個法庭上面，小琪話因為工作壓力太大，性格又保守。所以冇辦法滿足丈夫高頻率嘅請求，喂，有幾高頻率啫？啊，好啦，每個月只有辦法配合一次，但係丈夫因為唔被滿足，就成日要去搬走。但係呢間房嘅房貸咧，就由佢承擔咗大部分，但係登記喺老公名下，
老公更加企圖用離婚將佢趕走的方式嚟獨佔呢間屋，所以佢主張咧啊，佢老公係可歸責嘅一方啊，而且佢仍然有維持婚姻嘅意願，請求裁判離婚冇理由。嗱，佢一就鬧老公鬧到撲街，離婚咯，唔係喎，佢有維持婚姻嘅意願喎，但係你維持婚姻嘅意願又唔撚肯同房，又唔可以講嘢，咁就真係搞唔撚掂喎。OK， 好啦。但台中地院審理後認為阿德和小琪因為性生活不協調，多次發生爭執，甚至演變成肢體衝突。啊，申請而阿德申請離婚的時候咧，更加兩年冇講過嘢，認定夫妻互動冷漠，感情疏離，情分蕩然無存，所以批准離婚嘅。啊，咁阿小琪提出上訴喎，台中高院再駁回，而家全案仍然可以上訴。嗱，其實去到咁樣咧，仲可以唔理咩？就係、是、你去到咁樣啦，而家擺埋上法庭啦，點樣行落去啫？又有兩名仔女，屌你老實講啊！你話如果我而家真係未去到睇到話，原來講嘢都冇嘢，偈都冇傾嘅。如果唔係嘅，我真係冇所謂，我生埋仔女，屌你老母閪，你唔好撚再住我出去叫雞，幾撚過癮？又分房瞓，屌你老母嗱，老婆你明唔明唔得啊？喂，我男人嚟嘅，屌你老母，我而家點搞啊？唉、哎，你出去玩啦，有啲女人咁樣喎，真係會，誒都唔傾偈咯，咪幾多偈唔？屌你老母閪！吹佬叫唔知幾撚過癮啊！屌你媽個 agent， 屌你老母閪，喂幾多錢啊？呢個屌你老母閪，喂台灣又唔會貴，係嘛？咁啊，跟住翻到屋企有老婆有仔女，行出嚟都唔知幾撚過癮。OK， 好，聽日再見啦！今晚同阿何詩蓓打氣。嗱，如果何詩蓓奪金嘅話咧，好點八折？冇，我就會推出十支俾你認購。好，十支呢、這、一個人人水。好，人人水。OK， 好，聽日再講，拜拜。